咪出嚟跳嘅。咁我要唱一啲情歌，咁啊兩首都係情歌。第一首咧就係、是、每一個晚上。咁咧就呢首歌詞咧好中意嗰度咧，我突然夢然靜了下去，細心把你望，只想再看一次你我遠遠的眼光。咁咧就有時我會望望住佢眼，有時佢望到眼定定我。咁第二首咧就是、憑著愛，呢兩首都係。我未嚟之前咧，都唱俾我太太聽先。等自無言靜了下去，細心把你望，只想再看一次我戀戀的眼光。漫長漫長路上你我，你從夏天。今天的我望天边，我会上天堂。依旧我从前仍共你度过几多风雨落，只知我欢笑，诉也一味甜。在漫长路途，忘了你我，未来在哪？每一个晚上，我将会远望无涯星海，点点星光，求伴你星际，点点你路，叮嘱光星来呼唤你知我。Thank you.
会补。人生一再没苦感，留在这孤孤地地坏坏破破中跌倒。长袖旧快开心心，简简单单已经好。追你突然热炽爱，街里上仍然是土。无惧怕一生的波折，没有老。尚有春露，陪着爱情怀不老。在这一刻一刻，终于可拥抱。就算始终失意倒运，人生已再没苦痛。在这高高低低，看一个观众的倒。长长的快开心心，简简单单已经好。咁其實我哋因為做我思緒，我學唱歌，咁我跟過咧係啊黃飛兒老師嘅老師趙梅伯咧喺美國嘅時候咧，我曾經跟過上。不過我學得最多嗰個咧係邊個咧？喺大陸廣州音樂學院咧，嗰、那個老師嚟教咧，佢教咗我點樣共鳴啦，同埋點樣唱得柔和咧，係好大幫助。如果同學有興趣彈吉他唱歌的、都可以一起接觸下。多謝你覺得黃飛燕老師咧，我哋記得我哋中學成日捉我哋真係聽嗰啲噔噔噔噔聽嗰啲歌嘅，咁都好懷念啊！多謝你，你唱嗰首歌咧，就我有一個慚愧喺度，因為咧你話每一天都望到你啊，想到你，咁我諗起我老婆咧，晚晚成點鐘望住我翻屋企。所以令到我十分十分之內疚嘅，咁啊希望你哋一肩連情深，亦都希望你咧頭髮烏光啊長盤飛，好多謝你。不過我都想話咧，當你啱講呢句，你太太等到你十二點，但你跟住翻嚟話，太太你等到我十二點，我真係好多謝你靠錫我等我翻嚟，我最開心見到你啦。彈起啊，開心得！係啊，真係彈你啊，因為我叫佢咧，喂，點解冇彈嘢俾我食啊？好，多謝你。